大家好啊 ！Insta360 又有新嘅旗艦機出咗喎，今日就同大家開箱啦，試玩一下佢啊。咁佢就係 Insta360嘅 Ace Pro 2啦。咁佢上一代就係 Ace Pro 啦。咁嗰一部機我都曾經係開箱試玩過嘅。今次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下呢一部最新款嘅機啦。咁首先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個盒入面係有啲乜嘢啦，然後會講下佢升級嘅地方、實用嘅功能啦。跟住我會出去試下佢嘅。咁我主要係踩單車㗎嘛。就梗係踩單車試下佢啦，睇下個畫面會係點啦。咁因為咧運動相機有一個好大嘅弊端啊，就係拍一啲夜景嘅時候咧，係好多嘅噪點啊，好唔清晰啊，個防震又會失效喎。而佢今代咧就有一個 Pure Video 嘅更加強勁嘅版本啊，就令到佢夜拍嘅時候係可以拍到更加好嘅畫面喎。咁仲有啦，收音嗰方面又會係點咧？咁我開咗箱之後咧，個盒入面就有部機啦，跟住部機入面咧係已經有一粒嘅電池㗎啦，仲有一粒嘅電池俾埋你喎，咁跟住啦，佢前面呢個罩咧係可以替換嘅，咁佢係可以打橫咁樣去拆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啊用力一褪啦就拆到出嚟嘅，咁可以見到佢入面其實係嚿防風棉咁樣嘅，咁有時候我哋想進行一啲水上嘅拍攝啊，咁唔想濕到嚿棉噶嘛，咁就可以換咗呢一個蓋咯，跟住仲有呢個嘅底座啦。然後喺個箱入面仲有條線嘅，跟住仲有個罩咁樣嘅，我諗應該係放喺個鏡頭嗰一度嘅。咁其他嘅嘢就係啲說明書啊，一沓嘢咁樣啦。咁同上一代比較嘅話咧，基本上望落去咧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個設計上面都係好接近、好差唔多啦。咁喺升級方面啊，佢今代就係用咗雙 AI 嘅晶片啊。咁暫時喺運動相機入面就冇乜機係會用到雙 AI 嘅晶片嘅，而佢用咗雙 AI 嘅晶片個優點就會係第一個晶片會降低咗個噪點嘅。第二個嘅晶片就係會提升部機嘅運算能力啊，所以令到部機拍出嚟嘅畫面可以更加靚啦。然後將佢 8K 嘅感光元件升級咗啦。本身咧 Ace Pro 就淨係影到 8K 嘅24格嘅，今代就影到30格嘅，個格數就更加高啦，更加流暢啦。而佢嘅 HDR 拍攝嘅模式咧，亦都由呢個 4K 嘅30格升級到可以拍到60格咁樣嘅。咁跟住呢一部機佢亦都升級咗 Pure Video 嘅夜拍模式啊！咁佢本身呢一個嘅模式喺上一代已經係有㗎啦，而今代就進一步係強化咗呢方面嘅模式啊！咁就令到佢夜拍嘅時候係更加細膩啲、清晰啲，個噪點係降得更加低嘅。咁喺收音嗰度就採用咗一個全新嘅收音位置嘅，同埋前面就好明顯見到啦，有一個新嘅收音罩啦，就令到收一啲聲嘅時候就會更加靚嘅。咁呢個 mon 係同上一代一樣可以反出嚟啦，不過就更加強力啦，佢係升級咗嘅。同埋對於做運動嚟講咧，佢今代就升級咗157度嘅超廣角啊，咁都好適合去拍攝一啲運動嘅畫面啊，又或者係日常嘅畫面，其實都好 OK 嘅。咁然後部機今代咧個鏡頭係可以拆出嚟，同埋佢有一嚿膠嘅，係啦。咁 Insta360係非常貼心嘅。如果本身自己喺後期係唔會做任何嘅調色嘅話咧，可以喺部機本身拍攝嘅時候就校定一個嘅濾鏡咯。咁我跟住落嚟想俾大家睇下其中嘅5個濾鏡啦。首先第一個就係標準嘅濾鏡嚟嘅，第二個就係鮮豔嘅濾鏡，第三個就係徠卡嘅自然濾鏡啊，第四個係徠卡嘅鮮豔，第5個係灰調。睇完畫面嘅顏色，我哋都聽下部機本身收音又會收成點啦。佢有3個嘅收音模式嘅。咁我依家喺條馬路嘅隔離啦，咁就可以測試下個收音。咁我係用緊一個智慧嘅降風槽去進行一個收音嘅。咁我依家係用緊智慧嘅人聲增強去進行收音嘅。咁可以聽下啲聲又有啲乜嘢變化啦。咁我依家係用緊立體聲進行收音啊，咁亦都可以聽下啦，周圍嘅環境聲啦，同我把人聲又有啲乜嘢變化啦。咁今代亦都係同上一代一樣啦，有一個反 mon 啊，可以喺上面即時做一啲嘅操作啊、影相啊、暫停咁樣嘅。咁拍 vlog 又或者係去旅行嘅時候，咁樣去影住自己咧，拍一啲嘅記錄，亦都係好方便啊。跟住我哋睇下 HDR 嘅模式啦。咁開咗 HDR 同熄咗 HDR 嘅模式，大家又會中意邊個呢？咁喺個畫面嘅細緻度啊，一啲陰影嘅部分呢，可以睇得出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大家中意邊一個嘅模式呢？咁我平時係踩單車㗎嘛，就梗係睇下踩單車嘅時候個畫面係點樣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成個畫面係非常之咁靚，同埋好廣角啦，一個運動嘅廣角嚟嘅。咁如果話唔想去到咁廣嘅，唔想去到咁歪嘅話呢，其實佢有一個
個收窄少少嘅廣角嘅鏡頭嘅，就唔一定話要去到咁向外面咁歪咁樣嘅。係啦，咁然後畫面上面嘅顏色咧，亦都有濾鏡可以選擇啦。咁如果話唔中意我依家畫面上面嘅呢個濾鏡嘅話，其實佢有一啲嘅濾鏡係再鮮豔啲，又或者再淡色少少都有嘅。咁亦都有一啲嘅濾鏡係你校完之後好適合你後期再去調色咁樣咯。咁然後我用緊嘅解像度就係 4K 60格嘅，未去到 8K。咁如果話真係有時需要將一啲嘅畫面放大啊，放到好大好大，又唔想佢蒙嘅話，咁 8K 會更加適合嘅。不過我覺得 4K 其實都好夠噶啦，我依家就咁放大嘅話，佢都唔會話顯得好朦咯。係啦，咁日頭拍攝冇問題喎，夜拍嘅時候又會係點呢？咁呢一部機有一個好大嘅賣點噶嘛，就係佢嘅一個夜拍嘅模式啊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比上一代呢，佢話係更加強大，同埋用咗雙 AI 嘅晶片啊嘛。見到個噪點呢係再少啲，同埋更加穩定嘅。咁我呢一段路係全錦公路落緊車嘅，咁有時候條路都唔係話完全好平，有少少震嘅。咁出到嚟個畫面呢，都係好平穩，同埋非常之咁靚啊！咁全錦公路其實都幾黑嘅，有一啲嘅陰影位，咁佢都唔會話去到嗰一個位置會突然又冇咗個防震啊，突然又勁蒙，佢又唔會嘅，係好流暢嘅成個畫面。咁對比翻我另外一部嘅 GoPro 13，係 GoPro 裏面最旗艦嘅嗰部機嚟㗎啦。咁我可以見到係有對比，真係有傷害啊！見到 GoPro 嘅夜拍係真係好多嘅噪點啊，冇咁清晰，同埋佢嗰一啲嘅顏色係冇咁靚嘅，冇咁鮮豔啊。而Insta360你睇佢嗰啲色咧，哇！係真係完全兩個嘅對比嚟嘅，有對比有傷害啊！咁作為一個用家，我係有 Insta360同埋 GoPro 嘅最新款旗艦機啦。咁我用落去好明顯，Insta360已經係完勝 GoPro 啊！咁 GoPro 喺功能上面啊，一啲性能各方面都冇 Insta360咁好啦。咁同埋 Insta360有一個好強大嘅地方就係佢嘅夜拍功能啦，好明顯已經見到係 GoPro 冇得比嘅係。係啦，咁今次嘅介紹同埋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對 Insta360嘅 Ace Pro 2呢部機有興趣嘅話，我就會將相關嘅連結放喺下面嗰度啦。咁係我嘅專屬連結嚟嘅。咁除咗話 Ace Pro 2啦，亦都有其他 Insta360嘅相關產品。透過我嘅專屬連結去購買某部分嘅相機咧，係會有贈品贈送嘅。咁大家可以去留意一下啦。咁今日嘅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噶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